路行一路邊流鼻水。我哋應該要快啲去到醫院，不受控咁流啊！辛苦咗咁耐，終於抱到你啦！呢個係抱得到嘅幸福。多謝兩個 BB 揀我做媽咪。今日係38週加3日，本身揀咗日子係過多2日，不過今朝已經覺得好奇怪咯。咁我就照送我女女返學，返學再問其他家長，佢哋話穿羊水唔係一啵出嚟㗎，有啲滲出嚟嘅，之後我又有啲驚。好彩咁啱今日就係去睇婦產科醫生，咁頭先婦產科醫生幫我做內檢啦，然後點知嗰個鉗都未塞咗去，已經爆水。今日就要生，就即刻去醫院啦。去醫院，好緊張啊你！好彩長期帶住個臍帶血啫。穿咗羊水入院，而家隔緊胎動，喺呢個待產房。睇下呢度，我上次冇入嚟啊，因為上次冇早咗開刀。頭先見 BB 好似移動比較少啦，所以咧姑娘就伸隻手入去，然後摸咗佢個頭。摸完佢個頭之後，佢嘅移動就即刻快咗好多。希望一切順利。入咗我哋嘅房啊，今次係轉咗新翼，好靚啊，好開揚嘅景。俾大家睇下充電線係有快叉嘅。咁醫院準備咗超級多嘅必需品啦，所以其實都唔使點帶，洗頭水啊、沖涼液啊、薑水都有啦。今次係有埋薑水，上次係冇薑水。我都建議直接着醫院嘅睡衣啦，因為到時有好多惡露排出，好容易整污糟件衫嘅。book咗手術房啦，咁陣間諗住沖個涼就落去。之後呢個係我個走佬袋，走佬袋入面都係好簡單，其實係一個 BB 嘅 diaper bag。咁因為入院咧，其實佢有呢張 list 係提供啦，拖鞋嗰啲都有齊晒啦。咁我哋就只係帶翻你自己個人嘅護膚品啊、充電線啊。咁其實我都未完全執晒咧，就已經緊急入院。一定要紮邊啦，咁耐冇洗頭一定好臭。之後帶個 cream、旅行裝精華，記得唔好帶一啲好立嘅精華，如果唔係成個頭都立晒。幾時都需要嘅 La Crème Century。咁同埋洗面咯，我就冇理由用薑水洗面啦。咁我多數都係用 fresh， 上次都係用呢個 Kombucha Cleansing Treatment。之後就攞一啲化妝棉抹面啦，抹晒啲污糟嘢都抹得好乾淨。呢度又可以擺一啲雜物，眼罩佢先，再搽肚紋，應該個肚皮都係好乾燥。同埋 hand cream、eye cream， 呢邊就可以裝水。你幫我拎暖水壺。咁打開咧都係呢個係 Clarins Maternity 送嘅袋，擺啲牙線啊。有朋友嚟探嘅話咧，就掃一掃水分。浸會醫院嘅新政策就係每次可以有2個人入嚟探病嘅，不過可以 swab 嘅消毒啦。同埋記得帶濕紙巾俾自己啦。咁呢個攞翻 BB 嗰啲濕紙巾就得。咁醫生就開咗呢個。防止失奶，生完 BB 就食。其實佢提供嘅嘢都好多咯，真係拎頂帽、拎條頸巾、拎張身份證，其實都可以入嚟。我睇翻之前我自己上一次嘅走佬袋分享咧，有種好蠢嘅感覺，因為拎住個網褲啦，孕婦衛生巾咧係勁大個問號，唔識用啦。但係今次咧就聰明啦，帶幾 pair 呢啲就啱㗎啦。每次去廁所換一條。我係開刀嘅，咁開刀第一日咧，其實佢話唔落床。所以其實你又唔使咁快都準備呢啲，佢會幫你着好晒，同埋會幫你洗傷口嗰啲嘅。之後一袋咧執好咗啦 ，BB 出院嘅衫啦。根據我記得咧，上次佢係會有衫着嘅，同埋會有嗰啲保護罩。咁你就最緊要帶條包巾，之後帶頂帽仔啦。呢個係奶奶織，好得意啊，勁心心眼咯，好細嘅腳啊。然後手套仔，就一個袋裝起晒。主要嘅嘢都係咁多啦，之後帶埋暖水壺啊、保溫壺嗰啲咯，但係嗰啲我哋今日就因為太緊急啦，就冇準備到。同埋呢個袋好正，佢連埋去到邊你就可以即刻打開換片，同埋佢好 sweet 咁呢個位咧係可以拍啦，拍嚟去邊咧就係拍喺你個 BB 車度咯。咁你兩邊 BB 車拍落去就得啦。浸會醫院嘅沖涼 pad 係乜嘢咧？都唔錯喎，佢啲洗面沖涼嘢，連 conditioner 都有，就係呢啲。用品啦，牙膏、牙刷都有齊，我自己都帶咗添，眼罩，body lotion 都有啦。
呢個就有個袋俾你隨時用啦，孭住係去睇 B B 啊。頭先姑娘幫我內檢 B B 嘅時候，伸隻手入去陰度去摸到 B B 個頭啦，呢頭爆咗勁多水，都係用翻呢一個去吸翻張床嘅水。咁呢袋咧其實就係俾姑娘陣間佢幫我打理呢張床。呢個我都記得上次有，所以我都冇買，攞嚟沖洗翻下體嘅。餵哺母乳手冊同埋有啲字，都係姑娘陣間用嘅。呢個就係佢哋嘅睡衣啦，上一次都係同款。佢仲有一個好厚，有啲絨毛喺入面嘅外套。之後最緊要自己帶嘅帽咯，唔會太貼，就擋到風。陣間就見面啦！着好晒啲頭套，綁好晒頭髮，着埋襪啦。過多1個鐘就見到 BB 啦。哇！呢個係佢把聲，另一個比一個搞笑。你佢把聲生完 BB 啦，而家第一樣嘢要揀嘅係食乜嘢。聽到佢嘅喊聲好感動，流咗一滴眼淚。不過成個過程都係好快速，麻醉藥就係要屈成一個蝦咁樣形狀，然後佢就喺後面打。不過打麻醉藥都好似打20分鐘，打完之後咧就好似我而家咁嘅，你睇八級神情，講嘢都係真㗎，仲未過而家麻醉藥，準備開始打開同埋推佢咧，只係2分鐘 BB 就出世，好超咁樣就生咗 BB 出嚟啦。生完 BB 之後，將佢擺我心口啦，好聚手啊 BB， 我差啲呼吸唔到啊！啱啱磅重係3.45公斤，啲姑娘都好好咯，見到我覺得好凍咧，又係幫我吹暖風機啦，氈咧全部都係焗熱咗。佢哋開心喎，佢 OK 喎，佢今朝都瞓到喎，都冇乜點講。早晨，今日係生完 BB 未夠24小時啊！生完 BB 之後嗰晚就餵咗幾次人奶啦，一滴奶粉都冇試過啊！就去醫院嘅姑娘好好啦，係咁鼓勵我啦，係咁讚 BB 好叻啦，讚媽咪好啦，所以我哋都試下堅持人奶。我剔嘅時候剔咗全人奶，當然啦，佢係有好多嘅奶粉可以俾大家選擇，我就係揀咗 Illuma 嘅。咁而家就食午餐啦，咁7點半食。其實主要都係大概4個鐘咧，你就要瞓一瞓，然後4個鐘就要餵一次人奶，所以要食多啲嘢同埋飲好多水。陣間應該差唔多 BB 就又要飲奶啦，同埋頭先用擠咗少少黃金初乳咯。上次係上奶好慢啊，出院嘅時候根本都冇咁多奶，但今次係未到24小時已經上晒奶，為 BB 努力。好靚嘅下巴，同埋我中意嘅朱古力。係我中意嘅 Coco 達，再加埋朱古力。都話唔好企喺嗰邊啦，風口位。Hello，而家住喺醫院嘅第2日啦，每一日都係3餐喺度食啦，我都覺得其實嗰啲嘢食幾好食，所以都叫奶奶唔使特登預備太多嘢食送過嚟，咁就只係準備炒米茶或者煲個湯過嚟就 OK 啦。佢係好早食㗎，朝頭早7點一轉早餐啦，然後11點係午餐，大概6、7點就係晚餐。同埋我中意食西餐啦，所以今日嗌咗意粉嘅。佢真係對產婦幾好啦，因為佢係無論你嗌咩餐咧，佢都有一碟勁大碟嘅蔬菜。前2日係食菜肉瓜，啲瓜就比較清淡咯。琴日係食蜜桃豬扒，好好食啊，清光晒啊！咁而家就開餐啦，11點幾，陣間 BB 應該12點左右咧，或者1點咧就要再飲奶，慢慢試緊全人奶，希望成功啦，唔成功都唔緊要啦，就飲奶粉啦。仲有少少肚腩，出發！第4日，而家餵緊奶奶嘅，有少少黃疸啦，所以咧就住多1日，我哋喺度陪佢照黃疸燈，辛苦咗咁耐，終於到你啦！呢個係
係抱得到嘅幸福。呢個係一個電子儀器啦，就係我帶一個啦 ，BB 都帶一個嘅腳。我哋行埋一齊嘅時候，佢就會配對咯，咁就唔會抱錯 BB 啦。你攞到奶啦，而家得返 BB 房，有少少黃啊，所以而家入去照燈。入院嘅時候唔記得咗帶 nipple cream， 好彩呢度都有送埋嘅醫院，因為 BB 太大力啦，佢已經啜損咗少少我嘅 nipple。Go down, go down, keep going down, keep going down。而家泵緊奶啊！呢度係用醫院級別嘅泵奶器啦，所以咧嗰個力度咧都係比較舒服啦，同埋夠力。因為我嘅 nipple 已經損晒啦，所以我而家要休息，唔可以再埋身餵一陣，要泵出嚟俾 BB。呢度嘅護士長幫我人手擠咗出嚟，成個胸舒服晒。呢一個咧可能就係我懷孕嘅最後一次啦，所以咧我想喺度同 BB 講啲嘢。多謝兩個 BB 揀我做媽咪，可能我嘅身體狀態唔係最啱你哋。Lia 同埋 Baby Ines 都係好堅持要揀我做媽咪，好辛苦咁嚟，因為我估你排呢條隊應該都等好耐，同埋都想同天上面嘅寶寶講，雖然我帶唔到你哋嚟，但係我都好愛你哋嘅。我哋係2019年開始想要 BB 啦，咁而家2025年啦，終於完成咗我哋嘅目標。咁我人生其實一個最大嘅目標就係希望可以手拖住一個女啦，然後心口再掛住一個 BB 啦，然後一齊去超市 shopping。但係呢個好平凡嘅目標咧，係真係對我嚟講超級困難，好似遙不可及咁樣啦。而且有好多次失敗嘅經驗啦，但我哋經過咗咁多次嘅失敗咧，最後都係成功嘅。我係覺得我哋係好幸運嘅一對 couple。咁我都想同仲喺呢一個求子路上努力嘅 couples 打個氣。今年可能唔得，出年可能唔得，或者再下一年可能就得啦。呢條路咧係一個你好努力咧，但係你都未必有成果嘅路咯。但係如果我有盡力嘅話咧，我就唔會後悔。諗翻2019年第一次小產，真係覺得個天塌下來咯。嗰種痛苦就係真係骨肉分離嘅痛苦，你自己會好自責啦。但係當然其實完全都唔係你嘅錯啦，完全冇做錯嘅，就係一個人生嘅劇本咯。咁啱人生嘅劇本，你就係要行到呢一步。我覺得我哋都要為自己爹哋媽咪咧鼓掌啦，因為真係每一個父母都唔簡單。希望大家嘅願望都可以陸續成真啦。如果你有一啲唔開心嘅經歷咧，揾唔到樹窿咧，好似我以前咁啦，都揾唔到同路人㗎。所以咧我就開咗呢一個 IVF 嘅 channel 咧，就齊集翻大家嘅資訊，同埋同大家講係唔使驚嘅。You are not alone。咁大家如果之後想揾人傾訴啊，想揾人做樹窿都可以喺 Instagram 度 PM 我啦，或者喺啲片下面留言啦，咁我都會睇到嘅，同埋都會覆嘅。之後咧就會有更加多育兒嘅影片啦，同埋一啲照顧初生嬰兒啊，或者係幼兒嘅影片會陸續上映。因為之前自己第一次湊呢日，好難用一個新手嘅角度咧去同大家分享啲資訊啦，因為我都覺得自己未必係啱。第二個嘅時候我又識多啲嘢，咁我就知道應該係揀呢啲會好啲。嗰啲係一個智商稅啦。點樣可以令到 BB 食飯啊？因為呢日都係唔食飯嘅小朋友，咁而家終於都成功令佢肯自己食飯，都係一個好長遠嘅歷時3年嘅一個地獄嚟嘅。咁都會同大家分享。有興趣睇呢啲育兒片嘅朋友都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如果做緊 IVF 嘅朋友咧，都可以睇翻 IVF 嗰一條 playlist 嘅。我哋下次再見啦〜